我哋呢個東歐呢，係我親自設計嘅。歐洲咁大，如果揀一個最靚嘅國家，一定係捷克。好多名人每一年放假，永遠係 Prague，你唔會聽佢講去其他城市嘅。所以呢，我哋呢個東歐團所謂6個國家，其實我一半嘅時間擺啲係 Czech Republic，跟住呢，仲有啲好有名嘅古城 Vienna 2晚，跟住呢係薩格勒布2晚，克羅地亞首都，跟住呢，我哋布拉格都係2晚喎。所以你個團又唔似人哋講嘅巴士團走馬觀花，日日搬行李搬到好辛苦。差唔多間做歐洲團嘅公司都有東歐團，但係大部分嘅公司呢，就係睇完皇宮睇教堂，睇完教堂睇皇宮，所以嗰啲客呢，就有啲第4、第5日開始呢，有一個審美疲勞，有啲倦啦，第7日想翻屋企噶啦，團費唔要啦。同埋呢，我哋呢個團特登加咗啲自然風景，所以呢個團呢 Czech Republic 自然風景、皇宮教堂，你唔會覺得審美疲勞，你咪 feel 到12天啱啱好，最好去到14天，加航直飛來回。你所謂嘅國家呢，車程1個半鐘、2個鐘，好舒服嘅啫。你個團除咗住3個地方2晚之外呢，仲住4晚5星喎。布拉格住2晚5星，其他係4星。嗰個呢就秉承一種好食好住，就係好過人哋公司啲，起碼全西餐唔揾笨，唔好話一日包一餐餓死嗰啲客嘅。譬如話我呢個東歐團唔重複食嘢喎，全西餐喎，3道菜喎，有甜品喎，跟住德國豬手係捷克最好食，因為德國豬手喺德國呢好鹹嘅，因為飲啤酒噶嘛。捷克改良咗唔鹹，好似東坡酒子，好貴噶。雖然你個團喺威尼斯第一站馬可波羅機場，我哋唔參觀威尼斯噶。如果你話我順便玩埋威尼斯，你通知我哋咪早幾日到咯。從威尼斯機場食馬可波羅，一落飛機2個鐘車程就去到呢個鐘乳石洞，呢個係歐洲最大嘅鐘乳石洞，都係世界上好有名嘅世界3大。同埋裏邊坐小火車，火車唔係往前行嘅，往地下的行嘅，百幾米嘅，坐15-20分鐘火車，跟住去到最精彩嘅部分行1個鐘，慢慢行，唔會跣嘅。呢個係唯一一個鐘乳石洞唔跣嘅，你唔會碌落嚟，唔會跣親。呢個就係世界最好名嘅一個地板吓，我好斜嘅車坡度，我80幾歲嘅客都有啦。呢邊好壯觀，非常之各式各樣。跟住咧再去一個斯洛文尼亞最好名嘅一個景點吓，就係呢個 Lake Bled，呢個就阿爾卑斯山。所以個雪山嘅雪水融咗咧，就去到呢個湖。呢個湖咧遠遠高高地往下啲睇咧，係個深嘅 like a heart shape 咁樣咧，就係呢個好 natural 嘅一個湖。跟住咧呢個中間一個島咧叫心形島，個島咧 exactly like a heart。呢個就係斯洛文尼亞成個國家最傳統嘅辦結婚典禮嘅地方，因為上高有一個聖母院，拉中許願，多子多孫。跟住新郎咧孭住新娘咧，從你個船落咗船之後咧，行99級樓梯，特別長長久久，個空氣好靚啦，風景好靚喎。嗰個係唯一一間公司住喺呢個湖區嘅，其他公司咧就係俾你1個鐘影相走啦。我哋唔會嘅，我哋好撻撻跳跳。呢個船20歐元我都包埋嘅喎嚇，包埋送俾大家，我好開心。斯洛文尼亞咧仲有一個風景喺個景區好有名，即係首都，我哋叫做小巴黎 Ljubljana 好多風景睇啦，同埋好次次大客食甜品好靚。佢歐洲甜品比賽第1名係佢，呢個都係鬼佬旅遊雜誌歐洲最靚嘅首都，古色古香。我哋個餐當地嘅豬扒咯，係野蘑菇湯咯，野滾湯。人哋咧就係食沙拉，我哋咧有個麵包喎，圓碌個麵包打刮個窿，裏邊擺一啲野生蘑菇湯。我都唔會帶你買咩寶石鑽石，當地好多虎扒，唔會帶你買。嗰個咧就係一路做食啊玩啊住啊，跟住咧就去到薩格勒布，好靚好靚。呢個咧住2晚喎，所以咧唔似有啲公司咧做馬觀花，日日住1晚呢度，住1晚十路湖附近咁樣咬死你嚇。我哋住2晚薩格勒布嘅5星酒店，呢個就係聖母升天大教堂啊，古城廣場。我哋嗰個咧大廈買水果，人哋公司大廈買嗰隻黑寶石同埋呢個紅褐色嘅嗰個叫做 Amber 咧都去到呢個波羅的海先買啦嚇。東歐貴到飛起，我覺得揾笨嘅。聖馬可教堂呢個係真古董，1800 years history，burn 咗幾次，火燭燒咗幾次，但係你個門啊係原封不動嘅一個1000年嘅一個古董。克羅地亞咧仲有一個好有名嘅風景啊，景區就係16湖國家公園 Plitvice National Park，everything natural untouched。就算石灰嗰啲土壤裏邊好多個 limestone， 所以咧嗰個水咧，按照嗰個水每一個16個湖咧，水深水淺，陽光射落去個角度，同埋嗰日嘅天氣咧係七彩池啊，好靚嘅，好似寶石啊、鑽石啊、藍色啊、深藍色啊、海藍色啊等等嘅，好靚嘅。同埋咧水裏邊好多各式各樣嘅魚，所以當地嘅魚好平，因為佢石灰啊 limestone， 所以當地唔食嘅，就俾遊客食。你見到嗰啲中國團啊，好多團啊食個魚，我哋唔好食，大把地方食。去到呢度咧食烤豬貴幾倍嘅，好靚㗎。就路湖請咗個導遊帶住大家一路行一路影相啦。住到2晚之後咧，布達佩斯咧 Google 咧就係安排最好㗎啦。Google 咧係
一個晚會啊，紅酒隨便飲，白酒隨便飲，歌舞表演，係當地最古老嘅 traditional 嘅吉普賽餐廳。嗰晚表演精彩到嚇，從8點幾一路唱到10點幾㗎，所以你唔會話俾佢揾笨咯。因為難得去一次，布達佩斯係匈牙利嘅首都，佢歷史又悠久，同埋建築物好靚，好似而家講緊呢個就係漁夫堡啦，同埋呢個就係國會，世界3大國會，同埋我覺得係最靚嘅國會咯。夜遊布達佩斯，Go 去嘅。世界最靚嘅橋呢，3座嚇，一個就係巴黎，仲有一個就係布拉格嘅，另外一個就係布達佩斯嘅鐵鏈橋，好靚噶啦。城市第分大教堂裏邊呢，就有呢個千年不滅之手，呢個開國國王呢，佢個手呢，1000年之後呢，有冇腐爛，仲好似毛髮都見到喎，保存喺嗰度。間公司啦出去影相，係 Google 唯一一間公司，但係大家入去裏邊參觀嘅，唔使俾自費嘅。嗰入去呢都10幾蚊歐元㗎嚇，包埋呢個國會最靚係夜遊，同埋我哋夜晚呢去到呢個多瑙河 Danube River 嘅對面影，好靚。仲有差唔多我都調查過，香港公司間加拿大都係啊，你要俾200蚊歐元，有啲公司有啲良心，150蚊歐元自費節目做乜嘢呢？叫做希臘童話小鎮，就係呢個布達佩斯揸車個幾鐘嘅3個小鎮，最好名就呢個聖安德啊，呢個小鎮好靚嘅，嗰啲人呢，就每一個雕刻，每一個街燈，每一個門窗都好靚啊，藝術家小鎮咯，好多嘢賣，好平。嗰個唯一一間公司行程加上去唔收錢噶，3個小鎮，同埋呢，我哋係多瑙河3鎮遊，跟住呢個呢係 West Grand 呢個上唔到去，呢個山頂經過睇下前親，我哋係下低呢，仲精彩，下低食個餐呢，武士餐廳，着嗰啲武士衫，食梅花鹿肉，跟住食嗰啲豬排骨，又食鹿肉，又食 turkey， 一餐啫，3個主菜隨便，跟住甜品超靚啊，跟住呢個就係開國嘅第一個首都 Esztergom， 好靚嘅，後邊呢，佢呢個多瑙河後邊呢，一個鐵橋呢，就已經係斯洛伐克噶啦，我帶大家落車影相，唔好咩滿飛噶嚇，嗰個包埋斯洛伐克首都 Bratislava， 仲搞笑咯，我都住一晚添啊，因為首都嘛，同埋我住喺古城附近，大家去到古城行噶咯，我都試下當地餐，跟住夜景。Bratislava 咧首都咧就係多瑙河河邊嘅，遊客又唔多，好多公司停1個鐘走揸地度，因為平，城市越大酒店越平，你小鎮貴啊，我都住喺呢個總統府隔離，跟住咧大家去古城行下，夜晚去，就算好唔行，食完飯我去多瑙河河邊吹下河風都好啊，我去超市買個水果都開心啦。呢個就係皇族教堂，聖馬丁教堂，但係裏邊嗰啲靈位咧全部係匈牙利嘅嗰啲皇親貴族嚇，唔喺呢個斯洛伐克。終於講到 Czech Republic，Google 你個團嘅賣點就係 so far，我唔知鬼佬團，所有中國人團包埋香港所有旅行社係冇一個行程好似 Google 咁多日子係 Czech Republic。當然好多小鎮好偏遠，坐車唔方便啊，好似呢個古姆洛夫啦、卡洛維溫泉啦等等等等，呢啲都好難自己去到咯，咪跟 Google 咯。呢個就係世界最靚嘅橋，我覺得靚過巴黎嗰個，呢個係非常之靚，查理達橋。如果你覺得咧係鍍咗金燦燦，新到好似舊年先新修建緊，你中意嗰啲你咪中意咯。我係中意黑蒙蒙真正嘅古董，其實天主教嘅保護神嘅嗰啲聖母啊，個耶穌像咧，全部黑蒙蒙嘅，有啲係700幾年、800幾年。呢個河就唔係多瑙河啦，呢個係伏爾塔河，呢個係捷克嘅母親河。我哋係住2晚喎，其他公司住1晚，趕頭趕命，我住2晚，他條。呢個係歐洲嘅建築博物館，就好似北美洲嘅芝加哥一樣。我俾你1個星期都唔夠啊！如果中意影相發燒友靚到呢，但係每一棟建築物都有尖頂，尖頂上高仲有個金燦燦嘅一個好似避雷針咁樣嘅。呢個係800幾年歷史嘅 Royal Castle， 真古董啦嚇！呢個世界最大嘅古堡嘅酒店，大家入去參觀嘅。天文鐘表演，每一個大靜嘅鐘數，1點、2點、3點都有嗰啲天文鐘嘅表演。卡洛嘅溫泉小鎮，呢個就超靚啦！呢個係你個團超靚嘅地方，我哋係古色古香嘅。但呢度嘅溫泉咧係治消化系統嘅病嘅，係用嚟飲用嘅，唔係用嚟浸嘅。買個溫泉杯咯，我屋企好多個㗎。而家咧就係波希米亞嘅玫瑰 Bucharest 咧就係百威啤酒嘅始創地，佢個故鄉。呢個古城廣場係歐洲中世紀最大嘅廣場，保存嘅最完整。同埋咧呢個歐洲最靚嘅城市就係 Krumlov， 我哋係 UNESCO。據講係2次大戰嗰時咧希特拉都唔捨得炸佢，其實唔一定係呢個原因，但係佢係塵封不動嘅，幾次世界大戰都冇炸到佢嘅，原汁原味嘅。呢個好靚好靚嘅粉紅色嘅城古城 Krumlov， 除咗布拉格就呢度靚，成個澳洲啊！佢個河水例如係 S 型嘅，穿城而過。我哋有個當地嘅導遊英文嘅，帶大家慢慢行、慢慢影、慢慢參觀。我中意呢啲咧，每一棟樓都唔同，每一棟樓你上去查都會查到佢唔同嘅歷史、唔同嘅功能，曾經有咩名人啊咁樣。最尾維也納啊，維也納咧點解維也納擺最尾咧？第二咧就係呢個世界嘅音樂之都維也納，世界嘅甜品之都維也納，同埋加航啦。
啱啱好每一日有一班維也納直飛多倫多嘅，咁啊大家最尾都唔想要行，你唔見得直飛咯。我哋係住2晚維也納，仲唔夠嘅咩？我單單係步行街都俾你幾個鐘喎，所以咧俾你半日時間自由行啦。中意影相咪仲開心，中意食嘢，我次喺嗰度排長龍買嗰個世界第一嘅蛋糕啊嚇，黑沙蛋糕有名得不得了。你啲所有見到都會參觀㗎，我哋喺呢個市政府人喺出面影相，我都有去食飯添啊！你個美泉宮單單後花園已經要 UNESCO 嘅喎，又去參觀唔使錢啊！後花園裏邊咧就係世界珍寶館，因為點解咧？哈布斯堡王朝咧係搶晒全世界，除咗中國之外嚇，南美洲、成個歐洲等等地中海等等所有國家嘅寶物，全部喺你幾百間房裏邊。但係裏邊參觀又俾錢嘅，呢個係個自費節目。但係我哋1年前提前通過廣東話導遊幫我哋攞晒飛搶晒位。當然啦，音樂知道點可以冇咗小約翰斯特勞斯咧？南斯多瑙河係佢寫噶嘛？呢個就係華爾茲之父咯，好有名格。我帶大家影相咯嚇，同埋呢個就英雄廣場呢個靚國會大廈，2年前先裝修完，翻新都見到新噶啦，係好靚咯。智慧女神雅典娜咯，仲有一個自費咧係維也納金色大廳，世界金色大廳，世界音樂殿堂，指揮家世界第一，男高音世界第一，小提琴世界第一，乜都係世界第一。所以咧去到音樂之都幾辛苦都聽下啦嚇。世界嘅啤酒故鄉百威啤酒，當地黑啤酒，一個人一大桶啊！至黑我哋當地西餐應該俾乜係黃金啤酒、豬手、烤排骨，乜都俾晒，乜都提供晒。我哋唔會話帶你食咩麻婆豆腐酸嘅，跟住炒芽菜，跟住咩蛋花湯。如果你哋係唔中意食嗰啲咧，就嚟 Google。你個豬手打過嗰個頭，見到公司一片或者係冇，你咪唔中意咪跟第二間咯。我哋 Google 係咁樣啊。去到呢個咩 Lake Black 嗰啲好似係烤鱒魚咯。你話經過又唔係當地嘅嘢，咪試下咯。呢個係白酒嚟嘅，白葡萄酒，但係咧用呢個玻璃樽咧咁樣好遠嘅射落去咧，佢啲係驚嘅。呢個係武士餐廳，個個着上山啊，好多嘢食嘅。